Hello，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，Shelly 啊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喺覓島嗰邊出發咧，就去門司港啦。咁就諗住都差唔多玩半日到噶啦，門司港。咁就去完門司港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翻天神酒店嗰邊住一晚。啊，唔係啊，係住2晚啊。咁我哋差唔多到啦，要落咗車睇下究竟我哋係去咗門司港定塘湖。因為頭先經過一條橋咧，可能係直接去塘湖啊，要落咗車睇下先。因為揸車係可以過一條橋過去塘湖，如果唔係就喺門司港嗰邊搭船。哦，我哋原來真係直接嚟咗塘湖市場啊，因為見到嗰個市場個名啦。咁就喺塘湖市場嗰邊落咗車啦，而家咁咧前面嗰條橋咧就係我哋頭先經過嗰條橋嘅，好似叫下關橋。咁就直接過嚟塘湖市場就唔使搭船啦，因為我哋揸車嘛。不過呢度塘湖市場今日星期日啊，好多人咯，個個坐晒海邊呢度食嘢。市場裏邊都係逼爆人咯。而家我老公就去泊車先。咁呢個就係市場嗰個正門啦。頭先我哋喺側門嗰度落咗車，因為呢個停車場都要排隊上啊，都好 full 啊。喺車場門口都係咁塞車啊。咁呢一個就市場裏邊啦。咁呢度一路掃過去咧。喺前邊呢個位咧，就係一啲餐廳食肆嚟嘅，有回轉壽司啊，我見到有牛角燒肉嗰啲添啊。好啦，而家就入市場裏邊睇下有咩食啦。咁咧就諗住我買2嚿拖羅，一嚿應該係墨魚啊、魷魚嗰啲。拖羅係600 yen 一個。壽司咧總共就買咗1200 yen，咁另外嗌多個味噌湯，300 yen 一個味噌湯。野外立食，咁啊試下呢嚿係大拖，都幾靚啊，見佢。OK 嘅，鮮味。因為見呢檔都多人排隊啊，所以就排咗買一啲望落去個樣靚啲嘅嘢食，佢有蝦蛋啊嗰啲，仲有呢個墨魚啊，應該真係夠晒新鮮嚇。唔得，會跌啊，要分開食。好味啊！呢度有啲中拖係300 yen，大拖都係600。可能有啲檔咧特別多款式嗰啲咧排晒長龍啦。呢一檔好明顯咧冇咁 juicy，所以咧冇乜人排。呢一檔係啲海苔啊、紫菜啊嗰啲乾貨類啊。嗱，我頭先排就係呢度啦，最多人啊！呢度有海膽款式最多咯，同埋佢全部咧都係比較新鮮啲咯，聞落去咧水潤啲嘅啲刺身。好多人啊！你睇下咁樣啊！我哋條隊喺呢度。咁我上咗塘湖市場上高咧，佢有啲食肆嘅，咁咧都係啲回轉壽司咯，有幾間。咁如果唔想喺下邊揀同逼咧，就可以上嚟呢度。有啲都要排隊入去食。咁咧，我就上嚟2樓呢度睇下呢個可以俾錢入去呢度食嘅。咁就喺下邊買咗就幾多錢？300 yen， 300 yen 入去食一個人。咁我哋考慮就買多啲就上嚟
坐低慢慢食咯，因為出邊好大風。我老公而家係咁篤，跟住用手指話俾佢聽幾多數啦。好啦，我哋買完咗啲 sushi 之後，而家諗住嚟呢度排個蟹湯，因為見呢度又係有人排隊咯，咁啊嚟呢度試下咯。頭先買壽司嗰度都有㗎，咁不過見呢度多人排隊，趁下熱鬧。咁雖然呢個市場係全部賣海鮮啦，咁係入嚟嗰度咧就有啲腥味，跟住佢中間呢啲咧啲地下咧唔會好濕同好跣㗎，其實都乾淨企理。好咯，差唔多到咯。咁呢一檔就淨係賣呢個蟹湯同埋河豚湯，蟹就600 yen， 河豚就400 yen， 我哋就買個蟹湯。都排咗4個字到。我哋咧就係入咗去呢個室內俾錢，300 yen 一個人。咁咪望住個海食咯。咁我哋就係買咗呢啲壽司啦，有鰻魚啦，呢個帶子啦，咁啊呢個赤貝啦，拖羅。我買咗一個海膽試下，因為睇好多片啲人話海膽呢度係有啲怪味㗎嘛，咁我就都買一個嚟試下。呢個係300 yen 啊，海膽。咁全部嗰啲係100 yen、200 yen、300 yen 咁樣，咁唔記得咗㗎啦。已經拖羅就係300 yen 嘅。咁原來咧呢一啲醬料咧要10蚊一包，即係要俾多30 yen。咁就買多咗個蟹湯，呢個600 yen。咁我就試咗呢個海膽先啦，就睇下佢係咪有怪味。係麻麻地啊個海膽。咁啊呢隻魷魚新鮮好味。呢一隻咧，佢叫都係大拖羅，不過唔夠我哋另外一檔買嗰個叫大拖羅咁大啦，同埋個油花咁靚。呢個唔係好均勻，都 OK 嘅。但係另外有一檔好味啲咯。不過我哋翻轉頭再睇咧，嗰檔已經收咗工啦。咁啊收翻，除咗個海膽之外，其他都幾個海膽又味道話係好臭嗰啲咯。不過我食到有啲味道麻麻地咯。而家差唔多2點鐘啦，仲係咁多人，不過有啲鋪頭已經收咗檔啦。而家差唔多賣貨尾㗎啦，佢哋好多都係清貨啦。而家咁過咗嚟食店呢邊啦，順便我哋架車就泊咗喺呢一頭啊。原來都好多人啊，因為呢度咧多啲台凳坐喺度，都係露天應該任坐嘅喎，咁就舒服啲咯。我哋而家咧就出翻去門司港嗰邊，咁而家過緊呢條就叫做關門隧道，要俾160 yen。過完呢條海底隧道啦，好啦，就嚟咗呢個門司港啦。咁我哋咧就亂打亂撞，就兜咗入嚟，泊咗喺呢一間酒店嘅停車場。咁佢有啲叔叔喺度守住嘅，咁佢就問我哋咪 check in 咯，唔係 check in 佢都有位就照俾我哋入，咁佢係收費嘅。頭1個鐘就400 yen， 跟住之後就200 yen 30分鐘。喺呢度咧都係見到嗰條下關橋啊。咁前邊呢條藍色橋咧，佢就係有個時間表係開橋同閂橋嘅。哇！呢個公園唔知辦緊咩活動，有好多人 cosplay 咗喺度影相喎。你睇下前邊呢度
呢兩個就 cosplay 咗。呢個係我都唔識啊啲造型，冇睇動漫，但係好多人都係有呢啲裝扮。呢邊都係有一堆。係，thank you。喺門司港呢度買咗個雪糕食，佢有一邊係香蕉味，呢度特產香蕉同朱古力。好啦，條橋開咗咯，錯過咗佢啱啱開嗰個時間添。而家閂返。お急ぎの方は国の重要文化財にも指定されております JR 門司港駅をはじめとして大正10年に建築され毎日の際も一層鮮やかさを増します。本日は恋の羽菓子の曲に乗せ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油站咧，入滿油咧，跟住就還車啦。哇！我哋呢個行程行咗1072公里啊！咁我哋本身咧就約8點還車，而家我哋6點鐘到咧就翻咗嚟呢個 Toyota 站嗰度還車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行晒嗰啲隧道，總數16,300 yen。我哋出咗博多嗰度咧，跟住喺博多車站嗰度。去咗間類似居酒屋嘅，咁啊食啲串燒同一啲鍋，咁啊暫時嗌咗呢5款嘅串燒咯，咁啊呢個雞鍋咯，跟住有雞翼同埋餃子，咁就試咗呢個肉丸先，佢因為有啲醬汁，咁啊好食啲，佢整到好鬆軟。試多串呢個豬，咁佢裏邊係有啲葱咯，呢個卷嚟嘅。呢個就淡味嘅，但係好香嗰啲葱。哇！呢隻雞咧，佢燒得好味，好脆喎啲雞。佢呢個鍋個套餐咧，佢有呢個明太子，成間俾你可以任筆喎。跟住仲有呢個係高菜，俾你送飯。咁喺覓島出翻嚟博多嘅第一餐咧，就係呢間叫喜水丸度食啦，就係有嗰啲串燒同埋鍋物，咁就喺博多站隔離嘅啫。呢度隔離呢個就係博多站啦。